Hello，觀眾，我係 Ben。嗱，今日咧我哋介紹一個靚屋苑嚇，咁然後咧呢個屋苑咧其實咧好少放盤出嚟嘅，因為放盤真係唔多。咁就叫做咩名咧？叫做中利島。咁其實咧呢個中利島咧，佢當時咧就係我哋恒大最早期幾年前開發嘅一個屋苑。當時咧係打造一個咧係比較高檔嘅屋苑嚟嘅嚇，因為咧佢本身咧係自帶一個高爾夫球場。咁所以咧，當時買得呢個屋苑嘅，基本上咧業主咧嗰啲素質基本上唔會差到去邊度嚇。咁當時咧業主買呢個單位咧，其實咧係超貴嘅，貴到咩程度咧？咁佢入正面積咧就係86點幾算嘅87方啦，咁都去到成900幾尺。最主要咧，佢當時買翻嚟無批價129萬啦，原發票價嚇，呢個冇錯嘅。咁咧，然後咧業主又花咗10幾萬去裝修，配埋啲咁嘅軟裝啊、家私各方面，都用咗成10幾萬嘅。咁而家賣幾錢咧？67萬，係啊，67萬，基本上可能就打4折啊。咁冇辦法，而家市場價就係呢個價錢。咁咧首期咧仲係幾萬蚊嘅啫，3到5萬蚊首期，因為咧係睇翻自己嘅資質嘅嚇。嗱咁咧。因為佢每期咧，中利島每期咧，佢好多期嘅嚇，每期咧佢都係圍住我哋嗰個高爾夫球場啊，咁咧然後咧佢前邊咧就係一排係2排嗰個別墅，每期咧可能別墅唔多，都係10零棟嘅，咁咧然後周邊咧全部都係圍住我哋高層嚇，咁我哋高層嗰啲咧，咁基本上咧都係望翻我哋嗰個高爾夫球場，咁但係咧呢個單位咧係正南，所以咧佢係望唔到嘅高爾夫球場嘅，向北嘅情況下咧就望到，但係咧你住得呢個屋苑咧，其實咧即係好似話你退休養老啊，喺呢啲屋苑咧散步啊、環境啊、空氣啊各方面都非常 OK 嘅。咁最主要一個咧，佢喺呢度咧離翻我哋嗰個沙田站咧相當近嘅，即係可以打部車可能10分鐘啊，咁仲可以坐公交車嘅。咁呢個單位咧樓層係靚啦，總共咧就係我哋因為佢呢棟咧係比較低層啊，18樓，但係咧我哋呢個屋呢層咧係中間樓層10樓嘅。嗱咁咧呢排咧就係別墅啦，咁然後咧仲有一個涼亭俾業主 hea 下、休息下、打下啤牌嗰啲嚇。咁咧我哋成個屋苑咧呢期咧係屬於係一期，所以咧佢一期咧佢係呢個屋苑相當大嘅，包括埋咧你好似話小朋友玩呢啲咁嘅滑滑梯啊，呢啲健身器材啊，基本上都有㗎。嗱，包括埋咧羽毛球場啊、網球，基本上都有㗎啦。因為呢個屋苑非常大啊，我哋只能行一部分嘅啫，行唔晒啊。咁如果你食完飯咧，你好似話落嚟散步啊、行下，其實呢個屋苑都夠㗎，唔使話去出邊嘅。咁最主要咧，佢我哋嗰個高爾夫球場咧係有條河景嘅，係啦，相當啲比較靚仔，或者係空氣啊各方面啊都比較好啲嚇。嗱咁咧，我哋睇翻個大堂咧，因為咧佢當時咧係打造一個咧係比較高檔嘅屋苑，所以咧你好似話啲大堂啊、lift 位嗰啲咧，全部咧都係做到非常 OK 嘅嚇，係啦。嗱咁咧呢個大堂呢個門咧，當時咧你睇呢個佢用到比較高檔嘅，包括埋入到呢個大堂。嗱而家冇開燈嚇。即係好似入到嗰個酒店嗰個 feel， 因為咧，如果你夜晚着咗燈之後咧，其實非常咧，即係比較高檔嘅嚇。嗱，咁咧呢個就係入戶大堂。嗱，咁你而家我哋等下上去再開機好嘛？因為個單位真係好正下嘅嚇。咁轉頭見。嗱，嗰種啱我上到嚟呢個單位呢度啦。嗱，你睇翻你個 lift 位，喺以前即係我哋幾年前啦，佢做到比較高檔嘅 lift 位嚇。因為當時咧恒大咧做呢個屋苑嗰陣咧係做到咧真係。即係想做一個比較高檔嘅屋苑嚇。嗱咁咧，我入到去 lift 位嗰度咧，嗱呢度望出去咧就正啦。呢度咧就係嗰個淡水河景，然後咧仲有嗰個高爾夫球場。嗱而家都有人打高爾夫嘅嚇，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再入翻嚟我哋呢個單位啊。咁咧我哋嘅單位咧樓層都好靚啦，10樓啊。咁咧我哋。但係咧，我哋呢個單位咧就唔係話向住我哋嗰個高爾夫球場㗎，咁但係咧，我哋通道嗰度咧係望到，我哋呢邊咧係望另外一個方向，但係朝南啊，咁如果你朝北咧就係望嗰個高爾夫球場。咁咧，首先入到嚟咧嗱，咁咧呢度咧就有間房，呢間房咧就相當係比較大嚇，因為咧擺咗個係米半床，咁然後咧呢度做一個衣櫃，咁然後咧嗱呢度咧擺咗個床頭櫃，仲有個空間擺個雙台都冇問題嘅嚇。但係咧呢邊咧就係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嗰個馬路。咁
咁咧呢個屋苑其實咧就好少放盤出嚟嘅嚇。嗱咁咧呢個廚房咧都 OK 嘅，相當 OK 嚇，3門雪櫃。咁咧灶頭抽油煙機咧業主都全部都做好㗎啦，洗咗盤呢啲，咁就差嗰個天然氣同埋嗰個熱水爐啊。咁餐台咧佢呢度咧就可能佢咁擺咧就可能會相當比較窄少少，其實可以打長擺嚇，打長擺咧你就唔使擺咁出嚟啊，咁你可能都會好擺少少，加上咧呢張台咧佢買得太大啦啊，正常買細少少，咁你就好擺好多嘅。啊，咁咧包括埋咧嗱，好似呢啲咁嘅櫃，佢全部都做好噶啦，啊，一排櫃，包括埋電視背景牆，啊，咁然後梳化，咁咧我哋開間咧都係3米6嘅嚇，啊，咁梳化、茶几呢啲全部有噶啦，咁咧佢電視嗰度咧你做可能要買70幾寸嘅，因為佢空間留咗係70幾寸嘅，咁露台佢就封咗嘅嚇，中意封窗嘅粉絲朋友咧，基本上咧就唔使封窗，佢呢度封好噶啦，啊。咁嗰度咧都預留咗個插蘇同埋嗰個洗衣機嗰個水喉嚇。嗱咁咧呢度咧就望出去咧係邊度咧？嗰個恒大嗰個紫金學府啊，再前面咧就星河盛世，再前面咧就係我哋嗰個保利陽光城啊，係啦。咁咧再過去就萬城，所以咧我哋呢度咧翻去沙田站咧相當係近嘅嚇，係啦。嗱咁咧其實咧我哋呢度望出去咧都仲少少有綠植嘅，喺門口呢度望我一路望過去都係有綠植嘅嚇。啊，正樓10樓樓層係靚啦，啊，咁咧我哋再睇翻咧，我哋另外間房，啊，呢間房咧都 OK 嘅，相當 OK 嘅，都係米半床，加一個床頭櫃，再加衣櫃啦，咁窗，啊，咁咧呢度咧都係望翻我哋少少嗰個內園個綠植，啊，係啦，咁對面咧嗰個就係東方新城嗰個屋苑，嗰個屋苑就好舊噶啦，10幾年嘅，啊，咁衛生間。嗱咁乾濕分離都全部都做埋嘅啦，啊係啦，全部做埋，都有窗、花灑水喉啊、智能馬桶啊、掛毛巾呢啲全部都做晒嘅啦。咁你好似話嗰洗咗盤咧，佢就做咗出邊，係啦，鏡我都做埋嘅啦，插蘇。呢間咧就主人房會大啲嚇，2米床，2米床加2個床頭櫃，再加衣櫃。嗱呢個梳妝台啊，咁仲有個飄台，係啦，仲有個飄台。咁咧我哋房間同埋客廳呢主人房咧都係朝南㗎。咁咧其實咧我同講呢個屋呢個單位咧，雖然啲係86點幾87方嚇，但係佢做咗3房咧，雖然係一個衞生間，但係咧佢呢個中利島呢個屋苑咧，佢係好少放盤出嚟嘅。咁加埋咧佢嗰個裝修又裝修都完全 OK 啦，係嘛？唔使點執，拎包入住。咁最主要一個咩咧？業主佢當時買翻嚟嗰個原購價咧，毛坯125萬嚇，當時真係要呢個價錢嘅。咁佢又花咗成10幾萬去裝修，所以個成本要去到140萬。咁咧佢而家咧就幾錢啊？67萬啊，67萬咧就可以買㗎。所以佢蝕咗一半都唔止，應該係4折出售嚇。啊咁最主要做一個咧又可以上會啦。咁然後啦好似話我哋呢度去翻沙田站就近啦。嗱呢度。去翻沙田站10零分鐘啊，門口咧都有嗰個公交車，或者去翻我哋老天虹啊、一中心啊呢度咧都好方便嘅嚇。啊咁最主要一個咧佢中利島呢個屋苑咧係比較大，然後咧環境啊各方面咧都做得比較好啲嘅，即係好似話你如果退休養老咧係值得考慮下嘅，因為佢嗰個內園好大，又比較即係當時做咗比較高檔少少，比較新淨嚇。咁如果你話退休翻嚟住2、3個人嘅買呢啲單位咧，其實你係好舒服嘅，60零萬咩都唔使搞啦，啊稅費又平1%嗰個契稅就 OK 嘅啦，啊咁咧你好似話比如講咧，你好似話去買嘢嗰啲啊，或者係去公園嗰啲啊，半島啊同埋老天虹啊呢啲都好方便嘅嚇，因為咧我哋商圈呢度咧就係市政廣場同埋老天虹同埋天安廣場一中心都係呢帶嘅嚇。係啦，咁我哋今日節目差唔多啦。如果各位觀眾係想過嚟了解下嘅，可以揾我阿 Ben 啊，咁我都可以帶你過嚟睇睇嘅，好嗎？好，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